Hello，大家好啊，又係我啊，大家嘅思敏仔，咁歡迎大家收睇中山思敏仔嘅 channel 啦。咁每逢星期三咧，思敏都會更新翻有關呢個中山珠海買樓避坑嘅指南㗎，為大家提供實用嘅呢個購房建議啦。同時咧，亦都係幫助大家避免大家踩坑中伏嘅。咁希望大家準時關注，咁獲取最新嘅呢個資訊啦。咁為咗大家咧喺買樓期間咧唔再踩坑、唔再中伏啦，咁大家其實咧係可以花那麼幾分鐘嘅時間，認真咁睇完思敏嘅呢條視頻㗎。咁如果睇完之後咧覺得有用，可以同思敏點翻個 like， 或者咧 share 流出去俾正在中山睇樓嘅朋友仔們啦。咁同時咧，未有 follow 翻思敏嘅，都可以 follow 翻思敏㗎。咁喺呢個中山珠海買樓啦，可能係各位朋友仔人生當中最大嘅一場冒險啦。因為呢個中山珠海樓市嘅玩法咧係越嚟越複雜，分化咧亦都係越嚟越大嘅。稍有不慎咧，就可能會踩中隱藏當中嘅地雷啦。一唔小心就落搭。踩坑中大伏，咁你喺中山珠海買樓，無論咧你係買呢個一手新樓啦，抑或係買二手樓，咁從呢個產權嘅陷阱到虛假宣傳，從高額嘅呢個稅費啦，到貸款嘅套路，每一個坑咧都可能讓你付出沉重嘅代價㗎。咁有啲樓咧睇起身可能咧係你睇起身咧係好平好平，咁但係咧卻可能讓你血本無歸嘅。咁今日咧我哋咧就將會為大家揭開中山買樓嘅7大陷阱。無論咧你係喺中山首次購房啦，抑或係投資置業啦，今日嘅呢條片咧亦都將係你不可或缺嘅避坑指南。咁第一個咧就係呢個產權陷阱啦，特別咧係想喺中山買二手樓嘅朋友仔，你就一定要認真睇完第一點啦。咁呢個產權清晰啦，係我哋買樓之前咧最重要嘅一個工作之一啦。咁有啲樓咧就可能會存在呢個產權糾紛嘅，例如話呢層樓被抵押咗、被查封咗，或者咧係由多位嘅呢個共有人，但係未有全部都同意出售呢層樓嘅。咁如果產權唔清晰啦，咁可能咧就會導致你嘅交易係無效嘅，甚至錢房兩空。咁規範一啲嘅中介咧，一般都會提前做一個產調嘅，咁了解產權同埋抵押嘅情況啦。不過咧都會有一類人比較特殊嘅，就係呢個發拍房啦。層樓嘅呢個債務情況咧，可能了解起身咧難度咧係比較大嘅。有啲產權咧都非常清晰啦，但係咧呢個租賃個關係比較複雜，一樣都會踩坑㗎。因為呢個原住民咧死都唔肯搬走喎，咁你買咗呢層樓咧都住唔入去。冇睇呢個係細問題喎，但係咧操作起身嘅話咧，你涉及嘅內容咧係一啲都唔少嘅。咁核實呢個產權嘅信息啦，查詢層樓嘅一個抵押啊，以及查封啊，檢查層樓嘅一個限制，咁包括佢嘅呢個租賃情況啊、居住權啊等等。咁你要核實呢個房屋嘅性質等等啦。咁第二個咧就係呢個地段陷阱啦。咁中山樓市咧就唔係所有嘅樓盤都可以買嘅喎，嘢冇好嘢啦。咁喺中山咧同樣都係適用嘅。咁中山一啲遠郊板塊樓價咧係相對比較低嘅。但係咧，佢嘅交通咧就唔方便啦，配套設施唔完善，咁你生活嘅一個便利性咧就非常之差㗎。咁呢一啲區域嘅樓價升值空間咧係非常之有限嘅。咁未嚟轉手嘅話咧，亦都係比較困難嘅。例如呢個黃埔、富沙、民族、三角等等一啲地方啦。同樣係市區地段，亦都係有強同埋弱嘅。
唔係話你買喺市區你就有幾牛逼。咁西區嘅一個彩虹片區啦，西區沙朗片區啊，咁呢兩個區域咧亦都係屬於中山嘅西區嘅。咁但係兩者咧就係一個天上一個地下，就要根據自己嘅一個預算仔細去甄別。咁最簡單嘅例子咧就係時代美城呢一個小區係非常之唔錯㗎吧，但係咧靠近沙朗就感覺咧又會有些少跌價咯。咁將自己嘅預算價值最大化，絕對咧就係一門技術嚟嘅。中山咧係有比較多房齡20年啊，甚至30年以上嘅呢個舊樓㗎。咁呢啲樓嘅話咧，就可能會存在牆體開裂、管道老化、呢個電路老化等等嘅問題啦。咁後續維修嘅成本咧係非常之高嘅。咁貸款嘅年限咧亦都可能會受限㗎。咁你買二手樓嘅時候咧，就一定要識得去問。咁一般影響比較大嘅話咧，就係呢個滲水問題啦。咁你選擇一個落雨天去睇樓，就可以知道層樓到底係點樣嘅。咁如果咧你買嘅係呢個新樓嘅話咧，質量問題咧就更加難發現啦。咁大家喺買樓之前咧睇嘅都係呢個示範單位啦，咁可以睇嘅呢個效果，亦即係佢呈現發展商想要呈現嘅呢個效果啦。咁至於施工當中嘅呢個偷工減料啊、工藝問題咧等等咧係冇辦法去睇出嚟嘅。咁所以一交樓咧，全部都係問題㗎啦。咁喺呢度咧就要勸大家，千祈唔好盲目去相信任何品質發展商。你做得再好，只可以説明呢個發展商以前嘅項目咧係冇問題嘅。咁喺呢個快周轉時代啦，係冇絕對嘅呢個品質嘅。所以我哋喺收樓嘅時候咧，就一定要揾翻呢個靠譜嘅驗樓師啦，認真去驗收。咁有任何嘅問題咧，都千祈唔好去放過發展商，第一時間你就要去解決啦。3個稅費陷阱。咁稅費咧，一手樓咧係全國統一嘅。咁按中山目前嘅政策啦，只要你層樓嘅面積咧唔超過140平方，咁你都係交1個點嘅%㗎。咁如果你睇嘅係二手樓，就要認真睇完呢一點啦。咁好多時候咧，呢個房東咧都會計佢攞到手嘅一個價錢㗎。咁稅費咧就會轉嫁到買家頭上啦。咁好多呢個買家咧係冇發現有呢個問題嘅，咁可能咧好唔容易睇啱咗一層樓啦，結果一計算就超咗預算啦。所以建議朋友仔們咧睇樓咧，一開始咧你就要優先選擇滿5為1嘅，咁咧慳翻一大量嘅呢個稅費啦。當然喺市場唔好嘅時候，稅費邊個承擔嘅問題咧係可以擺喺談判上邊作為呢個籌碼㗎。咁可以傾嘅時候咧，大家該斬價嘅時候咧就斬價，慳一啲係一啲。第4個咧就係呢個貸款陷阱。咁而家咧已經就唔係樓市加槓桿嘅最佳時機啦。咁所以大家喺買樓嘅時候咧，一定要控制呢個負債率。咁如果月供過高咧，可能會嚴重咁影響呢個生活嘅質量啦。咁一般嚟講咧，月供咧唔應該超過家庭月收入嘅50% 啦。咁當然啦，每一個人嘅情況都有所唔同啦，仲係要做一個具體嘅規劃。另外咧，喺銀行嘅選擇上邊咧，亦都係有差異嘅喎。咁你冇睇前2年嘅呢個利率差異咧，會比較明顯啦。但係咧喺後期嘅一個服務上邊咧，亦都會有區別嘅。你想要提前還款，想縮短呢個期限等等，咁銀行嘅手續難同易，好嘅銀行咧，後期嘅服務咧會更加慳啲心思嘅。咁第5個咧就係呢個發展商陷阱啦。咁呢2年咧，暴雷嘅房企咧係比較多嘅。咁大家購買呢一啲企業嘅樓咧，就千祈
係要謹慎啦。一旦暴雷咧，交樓咧就係曠日持久嘅拉鋸戰啦。咁從暴雷到呢個維權，到協商，到監管介入，到最終處理，冇辦法估計嘅一個週期啦。咁你家底雄厚一啲嘅都還好啦，一般人咧可能咧就係扛唔住噶啦。咁好多時候咧，大家都係衝住呢層樓平，有利可圖就衝咗入去啦。咁諗住咧有呢個監管資金去兜底啦，但係咧你圖佢利潤，佢圖你本金嘅事情咧發生得太多啦。絕對咧係唔建議大家去冒咁樣子嘅風險嘅。咧就係呢個物業陷阱啦，新樓嘅問題咧可能會比較突出。畢竟而家嘅物業費咧都比較貴，新樓交付對發展商嚟講咧就係一個切割嘅節點啦。咁雖然通常呢個物業同埋發展商都係一家人嚟嘅，但係物業咧係唔會去理發展商嘅呢個粗製濫造嘅呢個質量問題嘅喎。凡係物業咧喺交付時同你講得最多嘅呢個漂亮説話，乜嘢問題咧都可以去幫你解決。咁佢最多咧就係幫你去轉達呢個發展商。咁質量問題你揾發展商，因為咧你唔簽字交付，佢就唔好去收你嘅物業管理費啦。咁交付嘅時候咧，大家一定要越晏簽字越好。問題咧發現得越多咧，對你嚟講咧係越有利嘅。咁買二手樓嘅時候咧，無非咧你就了解現有嘅呢個物業嘅口碑啦。咁大家去睇樓嘅過程當中咧，亦都可以實地咁感受一下嘅。咁最後一個大陷阱就係呢個市場陷阱啦。咁市場嘅波動咧係難以把控嘅。咁中山邊啲樓泡沫大，邊啲樓咧係已經跌得差唔多啦，邊啲樓咧可以率先去反彈嘅。咁政策嘅呢個影響之下咧，點樣嘅樓係最受傷？點樣嘅樓係最受益嘅？家踩啱週期，選啱板塊，買啱自己嘅樓，先有可能咧立於不敗之地啦。咁呢2年買起頂峰嘅，買錯樓嘅案例咧，實在係太多啦，全部都係呢個血淋淋嘅教訓啦。咁喺中山買樓咧，就已經進入咗呢個困難模式啦。大家避開呢7大陷阱，可以大大咁降低呢個買樓風險嘅。同時咧，亦都係建議每一個朋友仔咧，喺買樓之前咧，都做一下功課。如果自己搞唔掂嘅話咧，可以私信思敏嘅。咁千祈咧就唔好因為買錯一層樓，10年又白做。咁同時啦，思敏都係幫大家整理咗中山24個鎮區200幾個樓盤嘅呢個優點同埋缺點啦。有需要嘅朋友仔可以喺評論區度留言，或者私信思敏。咁我哋今期嘅節目咧就同大家分享到呢一度，我哋下一期再見啦，拜拜。